start 個錄音之前就喺度講緊咧，即係一啲譬如話喺外國嘅會員啦、單丁㗎啦咁樣。咁其實佢哋自己咧都好有心去學使用精油啊，甚至乎學下公司嘅文化或者個 business 點樣啊。咁但係佢哋好多時候喺發展嘅時候咧，都會表達出佢哋有種孤獨感嘅。咁嗰種孤獨感咧，可能未必係用油唔識用，因為我哋有嗯，群組 support，更加多嘅咧係可能係當地嘅操作啦，誒係啦，或者可能有陣時去開公司咁樣問開嘢，佢哋可能問一個問題咁樣，咁可能公司又會同佢講啊，你都係問翻你嘅 upline 啦咁樣，咁變咗成件事又好迂迴咯，可能個人都已經喺眼前啦，或者已經直接接觸緊啦咁樣。咁都可能唔能夠得到一個直接即時嘅 support，咁佢就會有一種可能被唔知啊，我亂笠啦，即係如果我係佢哋，可能我都會有一種被排擠嘅感覺啦，咁樣。如果極化啲去講嘅話，明白，你唔接納咪即係 shut off 咧，等於排擠咯。其實係一體兩面嘅嘢嚟噶嘛。明白。我最近咧去中國嘅年會咧，就同我哋上次你有份去嗰次去深圳啦，又喺邊度？中國上次搞年會咧，我哋影咗好多相啊，啲地方好大啊。咁但係上次喺真澳門咧，好多樣都好。咁但係咧就係喺 Galaxy 呢個咁嘅大嘅 complex，佢有賭場有成咧，佢個 traffic 搞得好亂。我都有一種，如果好多人有一種咧被 rejected 嘅感覺，即係我行到嗰邊，明明係有人行咗出去㗎，我睇住跟住行到佢唔俾我出去喎，我行咗成即係100個 meter、200個 meter，睇到好大嘅地方，咁就出唔到去。去到嗰邊咧就總言之俾人 reject 咗五六七次嘅。咁嗰種感覺係非常之唔好。我諗類似你即係問 office 一啲人，即係話你有啲咩嘢想知道，佢又唔俾你知道。咁我而家喺度回應緊，即係呢一類嘅問題啦。呢個咧，我哋係有一個基礎上嘅了解咧，佢哋係唔清楚我哋有責任嘅。我哋作為上線嘅 leader 有責任。咁包括我啦，甚至乎包括我樓上嘅人啦。因為點解要用呢個network marketing 咧？其實 network 嗰個字係好重要嘅，marketing 嗰個嘢好重要。marketing 就係對外嘅。咁我哋內部嗰啲咧，其實佢哋就唔係 marketing 嘅重要部分，佢哋有少少 marketing，但係咧佢哋重要咧係 administrative，係 customer service 嘅。所以你嗌佢哋買嘢啊、退貨啊、幾多點數啊、攞翻啲乜嘢乜嘢嘅咧，嗰啲佢哋有責任答嘅。但係佢哋內部嘅講解咧，就有啲嘢佢哋冇責任答，或者佢哋有責即係講到明咧就唔好答嘅。譬如講到 compensation，即係講到 compensation，第一佢哋冇實在嘅體驗啊。如果你講係即係前台嗰啲啦、行政嗰啲啦，咁邊個有咧？就係唯獨是個帳戶經理有，個帳戶經理有。所以如果要問 business 相關嘅嘢咧，就最好咧係問帳戶經理。咁如果佢哋嗰邊 Malaysia 好、新加坡好，佢問前台同問帳戶經理係兩件事嚟嘅。咁如果帳戶經理有時都答錯嘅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哋冇實際經驗。咁例如佢哋即係我話咁，我哋點樣解決呢啲嘅問題咧？如果講到揾人啊、賺錢啊、compensation 啊、點樣排線咧，呢啲係帳戶經理嘅責任。好啦，第一我哋咧就有個群組，就係話Saver 個群組，邊個群組都好咧，入邊係好多人講 wellness 嘅嘢嘅。我覺得咧，我哋係需要有另外一個群組咧，就係講 business 嘅嘢嘅。即係一講 wellness 去 A 群組，business 去 B 群組。咁咧，然後咧，我哋將基本嘅嘢咧就擺咗喺個群組入邊嗰啲notes 嗰度。咁佢哋咧就會知道，哦，原來係問呢樣。佢哋覺得係問。即係前台人應該答佢嘅，呢個係一個呢個係一個迷思嚟嘅。即係前台咧，公司亦都冇講清楚邊啲答邊啲唔答，所以呢個係由我哋講清楚。所以佢成日話問翻個上線，譬如舉個例，即係譬如有啲人話我想買埋呢樣嘢，前台啲女就話不如留翻下個月買，下個月抵啲。即係佢哋想去 help 呢樣嘢，但係佢哋咧通常都會俾嗰啲嘅即係前線嘅領袖咧就更多嘅麻煩，因為佢好辛苦先叫到人自己上去買或者上網去買。咁你叫佢下個月先買喎，佢咪就係爭嗰200分啦。咁變咗咧，呢個矛盾咧，我哋有責任，主要嘅責任係我哋去釐清。咁60日嘅快速獎金嗰個 design 或者係即係頭1年半載入邊咧係最重要時間咧，佢哋要搞清楚。所以我覺得我哋嘅答案咧就係直情係regular 係有一個群組，regular 有一個好似頭先我講嘅 podcast 嘅時間。
話俾佢聽佢點樣最大化佢一樣嘢。如果商業上嘅嘢係咁，行政上嘅嘢嘅話，可以睇呢啲，佢亦都係問前台。有啲咩叫佢唔好問前台？我諗我哋喺呢方面搞清楚咗嘅話咧，佢哋就冇咁困惑。仲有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咧，我哋要去呢樣嘢，你同我都強項嚟，我哋要強化佢哋對自己嘅信心。因為咧有好多人咧係由於對事情嘅或者對自己唔夠信心咧，佢要乜嘢都要好清楚嘅。佢乜嘢好清楚？佢唔夠膽答應咗人先。佢要搞清楚，佢先係夠膽去同人講呢個嘅步驟係錯咗嘅，唔係一定要一二三四五嘅。如果做 sales 人咧，就話一二五四三就得噶啦。咁個客係即係咦肯聽啦，覺得有興趣啦，佢問你嘅嘢咧，你幾乎全部都嗱，你話唔知係咪一定得，但我覺得係得嘅，我哋搞咗先。如果有啲咩嘛，我24小時之內幫你搞翻，咁你即刻可以簽單，即刻可以做一樣嘢。做咗之後咧，就運用嗰24或者48小時咧，去追住樓上人幫你啦。就叫做咧決定咗，幫個客人決定咗，然後先係揾答案。佢哋好多時候咧就要揾到個答案，然後先係做某啲決定咯。所以佢哋係好 rejected，好卡住，好棘住，好 frustrated 就喺呢度啦。咁變咗咧兩件事都要做嘅。第一要強化佢哋嘅自信心，第二話俾佢聽咧係好有彈性嘅。總言之合理合情嘅嘢咧，佢哋搞唔掂，我哋都搞得掂。譬如舉個例，有啲人話：喂，我遲咗一日啦，我攞唔翻嗰個每月1物嘅獎品啦。咁通常咧，你即係遲咗幾日都好啦。如果你同個account manager 講，佢有個權限可以俾翻你嘅。如果佢個權限唔俾翻你嘅話，我俾翻你。即係通常我同我啲兄佢哋就咁做噶。得，我幫你攞翻先。其實我已經俾咗佢啦。然後我再同公司攞翻。咁呢個就係我哋 bridge the gap 嘅要做嘅嘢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哋要即係佢要相信呢件事，佢要相信自己，相信公司，相信個制度。總言之，合情合理嘅嘢唔見咗。某啲嘢或者係甩咗攞唔翻啲獎金，嗰啲冚唪唥都攞得翻嘅。如果係合理嘅話，我講完啦，呢個答案希望可以幫得到佢哋。